咁喺Create 3D Mesh 咧，咁呢度有個 tools 叫做Close Mesh。咁呢個 Close Mesh 咧，只能夠係直接去到個 depth 啦，或者係 element to element。咁喺呢個 case 咧，係冇一個 dynamic 好似原本嗰個open inroads 咁啦，或者 microscale 咁，因為佢係一個information 咧係一個terrain 咁，所以佢唔係一個普通嘅 mesh element，所以你唔可以用嗰個 function。咁如果你真係要做嘅話咧，咁我就提議啦，你可以首先畫一個好大嘅正方形。咁需要咧，因為佢需要 terrain to terrain，咁你可以畫一個好大嘅正方形。咁就用個正方形去 control。咁呢個正方形咧，我就畫一個要 cover 晒最大嘅 cover 佢啦。咁跟住咧，你就會可能我轉一個 view 啦。咁我哋有個 point 啦。咁我當呢個 point 就係你可以咧move 呢個三角形啦。咁你可以用你個 move 嘅技術啦，或者edge draw 啦，咁去 move 佢去令到佢即係 snap 落去呢一點度啦。咁當你 snap 咗落呢一點之後咧，你就要將呢個 terrain 咧變咗做一個terrain 嘅邊個三角。咁我哋用 boundary 啦。咁我哋揀個 feature 啦，咁隨便我哋揀個temporary construction 啦，嗰時咧呢個 elements 就 right click accept，咁佢就變咗個 terrain 㗎啦。咁變咗 terrain 之後咧，咁佢就可以將佢用呢個 tools 啦，咁 close mesh 啦，咁 element to element 啦，咁你揀翻呢個 feature definition 啦 accept，咁top element， 跟住佢就問你係咪 right click 第一個 top 啦 ，bottom element 又 right click 一下啦，跟住 select boundary of surface element， 咁你可以揀或者唔揀，就 right click， 跟住佢就問你係咪用呢個 feature definition 啦 accept， 就 accept 點，咁佢就會即係變大咗啦，跟住呢一個㗎啦。咁如果呢一個嘢會唔會 move 到咧？咁佢都唔會變嘅，咁只要跟住我哋講，咁跟住第一下做出嚟，咁其實之後咧你就可以即係 delete 咗呢個三角。咁呢個就係暫時我哋只能夠用到嘅方法啦。咁就會同一點去到。咁當然如果呢個 surface 係唔同點嘅，如果唔同嘅 surface 高低咧，咁佢就會少去變。如果唔係咧，就會只係會變咗做即係去到一個 depth 咯，去到一個點度。